Hello，各位會員啊，嚴格嚟講咧，今條片係公開嘅，咁啊，所以咧各位觀眾啊，咁啊歡迎嚟到咧陪會員讀書啊，咁啊應該係第3集啦。不過咧我改咗個 title format 啊嘛，費事太混亂啦。咁啊應該咧每隻嘅每間公司啊，即係如果有人提交回應嘅話咧，咁咧都會有3條片嘅。咁啊改咗咧。通常第一條咧就係公開嘅，咁啊就會簡介間公司啦，係啦，咁啊之前就係第一集啦，跟住上一集咧關於陪會員讀書咧，咁啊就會叫會員回應啊，咁啊第二條片咧都係會公開嘅，咁就係如果有會員有 feedback 嘅時候咧，咁我哋 go through 下佢哋嗰啲背後嘅 thesis 啊，同埋佢哋提交嘅內容啦，咁啊我就唔會用1、2、3啊，全部都用嗰隻股票嘅代號啊，去到 hashtag 佢啦。咁啊，今集咧正常嚟講咧係會員 only 嘅，咁即係話咧街外朋友係睇唔到嘛。不過咧即係第一次咧，咁啊同埋咧有小樹嘅幫手嘛，幫佢 promote 下佢個 Patreon 啦。咁啊，所以咧今集咧我哋會稱之為咧陪會員交易嘅會員專屬啊，咁啊都會 hashtag 1373嘅 ，OK？ 咁啊 clarify 咗呢樣嘢先啊。咁啊今日咧就會 go through 一下啦。咁啊如果有crossover 個blogger 又好 YouTuber 又好嘅話咧，咁咪會睇一睇佢背後嘅 thesis 啦，即係佢嘅 analysis 啊，即係佢嘅分析啦。咁啊跟住之後咧，如果冇嘅話咧，咁啊純粹咧係我自己點樣睇呢一間公司啊。不過再重申一次咧，咁啊呢啲講得好沉都要照講啦。咁啊，因為啊，即係呢一個嘅節目咧，你當係一個節目啦，係冇 model answer，即係話冇正確答案嘅。咁啊，會員啊提出佢嘅觀點，咁如果有人 crossover 嘅 blogger KOL 又好，提出佢嘅觀點，咁我自己提出我嘅觀點，咁啊整合咗，同埋咧絕對唔係推介嚟㗎。咁啊，如果你照抄功課嘅時候咧，你唔好俾我知，係啦。咁啊，或者咧你覺得哇咁樣都分析嘅？你要知道咧，而家 YouTube 有一個好大嘅問題，或者成個網絡平台都係好大嘅問題。咁啊，為咗吸睛又好，為咗即係各樣嘅原因都好啦。即係佢覺得咧，一定討論某啲嘢嘅時候咧，佢覺得一定有個 purpose，即係個所謂嘅 purpose 就係一係就氹人買啦，一係叫人唔好買啦。咁啊，因為咧，即係喺呢個嘅金融啊，特別係投資嘅世界咧，實在太過簡單啦。咁啊 Peter Lynch 講過個笑話嘅，佢就話咧喺所有嘅運動啊，所有嘅活動裏面咧，如果啲人玩開成日輸嘅話咧，佢哋好快就唔玩嘅。即係你打棒球又好，踢波又好，打乒乓波又好，或者打機某隻 game 都好啦。咁啊，哇玩咗咁輸冇癮啊，咪唔好玩咯，仲玩咁咪唔開心。但好得意咧，就係買股票咧，啲人咧狂輸或者好長時間輸咧，都係會繼續玩嘅。咁啊，因為咧，即係佢冇講呢句，呢句係我講，因為個遊戲實在太簡單，你得2個掣嘅啫，一係就買，一係就賣嘅啫。咁啊，於是咧變咗個門檻極低啊，咁啊阿貓阿狗啊，咁啊甚至啲師奶啊，就算啲超勁嘅投資者咧，其實都係撳呢2個掣，同埋買幾多股啦，問即係價嗰啲啊。但係背後成個決定，即係嗰個嘅 decision making 咧，係可以係完全唔同層次嘅。咁啊，於是咧見到咧係每一個唔同嘅層次啊，唔同嘅 analysis 啊，就算好高層次嘅又會錯喎，咁啊要專家食屎啦。但係你發現哇，有個普通嘅僆仔 YOLO 一隻股票，哇竟然可以發咗達喎。咁啊，跟住之後佢話問佢做過咩 analysis， 冇啊，睇好佢咯。我嗰日 feel good 啊，朝早覺得佢聽日應該會升嘅，咁佢中咗。咁啊，導致極多嘅情況出現咧，就係啊，即係可以話係講好有迷惑性啊。另一個問題咧就係我整呢個嘅 program 啊，咁啊之前都講過個目的咧就係見到網聚嘅時候見到啲會員啦，咁啊即係聽咗好多年啊，咁啊實際上其實佢一次都冇做，咁啊睇咗好多書，咁但係咧點解都咁多年都搞到咁咧？因為咧佢係冇真正實戰，所謂實戰唔係就係撳買同埋賣嗰掣，而係佢係點樣去到分析間嘅公司啦，點樣嘅股票啊嘛。今個嘅節目咧。即係呢一個嘅系列就係俾呢啲嘅會員有機會，如果佢哋有興趣，冇興趣咧，亦都係冇問題嘅，係咪？即係買大市，我一直都提出嘅啦。咁啊，打敗大市嘅人咧係好少數。咁啊，如果唔係嘅話咧，你買指數咁當然揀啱市場啦。咁你買恒指都係死嘅。咁啊，即係過去嗰10年啦，將來唔知啊，係啊。咁啊，但係如果你買啱指數嘅，但係基本上咧，你可以乜嘢都唔做嘅話咧，咁就可以跟隨呢個環球或者美國嘅經濟你唔好話經濟啦，因為啲人話經濟係一個泡沫噶嘛，跟住嗰個股票市場咧係獲取相當唔錯嘅回報啊。不過如果你對投資係有興趣嘅話咧，係啊，咁啊歡迎你參加呢一個嘅有機會啊，俾你去到真正去到練習啊。OK，咁啊再講一次咧，練習咧。
同你係咪真係買咧係兩樣嘢嚟噶嘛？因為有啲人成日覺得啊嘛，即係，唉，我都唔會買咁啊，練習嚟做乜嘢啦？咁啊，所以即係我只能夠講咧，可能就係因為咁樣嘅思維咧，所以令到佢啊，即係喺實戰上面就唔得啦。咁即係你諗下，即係嗰啲球星啊，LeBron James 啊，Michael Jordan 啊，即係足球嘅美斯啊，C 朗拿度啊，唉。而家踢入球都冇用嘅，又唔係歐聯，又唔係歐盟，又唔係英超，又唔係呢個嘅東西岸總決賽。到時嗰一腳係啊，斯丹啊，到時歐盟交到俾我嗰一腳咧，我射嘅時候咧，嗰陣時先至諗下點樣射咧。你一諗都唔知，你都知唔 make sense 咁。其實投資都係咁嘅，有好多嘅 practice 咧係真係純粹練習嘅啫，純粹估值嘅啫，純粹了解公司啊嘛，計完成堆數咧。係冇一個 decisive 嘅 decision， 甚至你一開始都決定呢間公司咧，其實都係唔會買噶啦。咁啊，因為你對佢有一種嘅叫做印象啦。咁但係為咗練習嘅緣故啊，咁啊你就會 find out 係啦。咁啊大概原來係咁嘅。咁當你做得越多嘅時候咧，你所需嘅時間就越短啦。咁啊可能我講緊10幾年前我而家公司咧好辛苦，可能一睇啲財務報表去睇每一份都呀呢個字點解，嗰個字又點解係咁啊？你睇多10次、8次、100次嘅時候，睇到100份嘅時候，你咪好似當食生菜咁樣啦。咁所以咧，今條片可能係長片，咁但係而家你做熟咗嘅時候咧，可能其實你半日時間，甚至你花幾個鐘啦，已經做晒以前可能要做成個月嘅嘢啊。咁啊，所以練習咧，或者係嘗試啊，去到做一個對一間公司嘅全面分析咧，係相當重要嘅。即係如果你係真心地想投資，唔係眯埋眼撳嗰兩個掣，或者咧。嗱，落街行一行，巡視下業務啊！咁少人嘅呢間嘢都係執得笠噶啦，咁樣即係有啲人係咁噶嘛，係啊，咁啊可能咧你就即係你可以唔係咁嘅，咁咪好似你去賭場擲骰仔咁樣咯，係啊，咁啊擲骰仔都有機會贏。我分析得咁多咧，都可能輸嘅。有時可能嗰間公司分析得好深入，最後覺得真係好十拿九穩啊，點知咧都係賺錢，不過咧。另外一間咧，即係呢啲叫做咩？有心種花花不成啊，無心插柳柳成蔭。有時係會啊，咁但係始終你都要有啲基礎啊，即係喺呢一方面。咁你練習啦，係啊，咁啊斯丹對住個空門啊，Harry Kane 又好，係啊美斯又好，咁啊都係日早射晚射係啊，咁啊 Michael Jordan 都係放假嘅時候，啲人休假嘅時候佢都係射波啦。咁啊，因為你都放假啦，仲射乜鬼波啊？你休息下仲好啦，即係 enjoy 下 life。佢話我打籃球咪就 enjoy 緊 life 咯。嗱，即係如果你投資覺得好辛苦嘅話咧，你根本上咧就唔應該參加呢個活動嘅。即係唔好話你個過程好辛苦，錢咧你都未必會賺得到啊。好啦，個幾長嘅開場白啊，不過咧呢個開場白係必須嘅。咁啊，同埋咧如果係公開嘅人啦，即係唔係 member 嘅話咧，你只係聽一次嘅啫。咁啊，如果係 member 嘅時候咧，可能你之後會聽到我講幾次啦。咁啊介紹翻先啊，今次咧揾幫手啦，80後小廚呢個就係個 Patreon 啦。咁啊，佢亦都有一篇文章咧係如果你 join 去 free member 嘅時候咧，其實你應該可以睇到啦。咁你大概可以知道咧。今日我講嘅嘢啊，你有啲印象咁。如果你未睇嘅話咧，咁啊，我建議你 join 咗 free member 唔使俾錢嘅。咁啊，如果你覺得佢有啲嘢咧係你想研究得更加深入，因為佢本身係會計師嚟，咁所以對數字係好敏感嘅。咁你可以 upgrade 成為佢都係即係好平啫，即係你幾十蚊一個月係啦。咁啊，跟住之後咧可以聽佢講多啲或者研究一啲深入啲嘅嘢啊。咁啊，除咗373國際家居零售即係日本城啦，我以後都係講日本城，其實就係講緊呢間啦，係啊嘛。咁當然佢有其他品牌噶嘛，但係呢個係即係叫做咩啊？俗稱日本城啦。咁啊，下一間咧呢個 Giordano 709咧，我都揾埋佢啦。咁啊，大家合作2次。咁啊，但係咧下一次咧，佢會唔會公開佢嘅文章估值咧？呢個留俾佢決定。我哋未有決定嘅，係啦。咁啊。我哋到時再算啦。不過即係大家如果有興趣嘅時候咧，可以留意下。好啦，跟住我哋翻嚟今集主題先啦。我哋先睇一睇小廚上次嗰篇文咧，我哋未 go through 咧，就係呢個第7估值嘅藝術啦。咁啊，應該打錯，即係打多咗個字，或者佢寫多段之前冇寫。呢個第5應該呢個第6咁啊，總結咧應該係第7嘅。咁啊，anyway，咁啊你可以睇佢 Patreon 嗰個嘅版本啊嘛。但係咧我用個 Word 啊 Dark Mode 咧，可能即係拍片就會簡單啲啊。咁啊我哋睇一睇佢嗰個嘅做法先啦。
嗱咁啊，呢一啲咁傳統嘅公司咧，咁啊即係零售亦都冇乜太大變數咧。咁我哋會用一啲傳統嘅價值投資嘅估值方法啦。咁啊呢個世界上有好多即係投資投機嘅方法嘅。咁啊唔同工具嘅時候咧，唔同股票用唔同工具啊。咁啊就算喺價值投資裏面都有好多種唔同工具啊。咁啊上一集嗰位嘅會員啦，佢好快就揀咗 DDM 係啦，即係呢個嘅dividend discount model 去到做估值啦，係啦。咁啊小樹咧就用咗3種方式嘅。咁啊第一佢同意咧係因為啊市場睇呢隻股票咧都係派息股，咁所以咧用呢個股息貼現模型咧 DDM 咧係適合嘅，相對適合嘅。OK， 咁啊除非間公司有改變啦，嗱，咁你聽日突然之間佢整個即係日本城 AI 咁樣，即係當然就成件事唔同晒咁，但係 at the moment 暫時都係啊。咁啊，第二咧，佢用咗一個再簡單啲嘅股息率法啦。咁啊，最後咧佢係多咗啊，即係 for 呢一度嘅 member 咧，佢係加多咗 DCF 㗎。咁啊，但係咧佢最後都總結咗咧，其實佢覺得咧用 DDM 都係足夠啊。咁啊，但係你見到佢用嗰個嘅方法啦，同之前咧，即係我哋可以講話嗰位新手嘅會員咧，係有2個好大嘅唔同嘅。第一咧，一個比較全面嘅 analysis 咧，佢會諗唔同嘅情況究竟會點樣啊？咁你有個 range 啊，咁啊而通常啲新手咧，佢就會好 anchor 住自己一個觀點，譬如話，死硬噶啦，香港死硬，香港零售死硬噶，所以咧肯定咧就點噶啦，咁所以咧佢就anchor 咗落去之後咧，就 base on 嗰個嘅 assumption 咧，只係做一次嘅計算。咁但係咧，如果你係即係有啲叫做經驗嘅話啦，咁啊或者比較個人比較現實啊，即係叫做咩啊down to earth， 你知咧好多嘢我哋係對未來掌握唔到啊。咁啊，但係往往咧一啲人就係中意聽一啲即係又未必去到立場為先嘅，但係佢本身佢已經有種睇法咧，佢覺得呢種睇法好準確，因為佢覺得自己準確啊嘛。你要諗自己係會有錯嘅時候，如果錯嘅時候咧，究竟我哋會有啲咩 expectation 啊？咁所以你成日聽見嗰啲乜鬼 KOL 哇好準好準，我心諗準你個頭！即係通常一個好成功嘅咧，佢都唔係真係好準嘅啫。佢就係因為佢知道自己唔準，所以佢有好多嘅後備嘅。如果唔準嘅時候，咁我應該點樣做咧？或者咧，我預期佢可能冇我諗得咁樂觀，或者冇我諗得咁悲啊。咁啊，所以咧，你見到佢會有3個 scenario 咧，就係悲觀啦、基本啦、base case 啦，同埋一個樂觀。咁啊喺呢個 range 裏面啦，咁你個預期咧先至叫做咩啊？比較 grounded 啊，即係唔係咁虛無縹緲啊。通常一般散戶啊，或者嗰啲維園啊、白色嗰啲咧，就係咧，佢我肯定啊，點啊，我嘅眼光係唔會錯噶，係啊，肯定係咁嘅。香港未來一片台1000光，而家我哋一齊捱咁樣，咁跟住之後咧，佢嗱其實因為你估值就係你 base on 你將來嗰個嘅 assumption 啊嘛，咁你入嗰粒數你好 sure 係嗰粒數嘅時候，咁啊就算歪咗少少嘅時候咧，時間越耐嘅時候啦，咁個差距都會好大啊。咁所以我哋點解做一個 range 啊？咁啊你見即係無論喺我哋現實上咧，或者係一啲商業上啦。咁啊，甚至係啲軍事上啦，咁啊，你肯定係你有一個 range 㗎嘛。譬如你開槍係啦，你開槍或者射箭啦，係啦，射箭啦，即係 YouTube 而家未必咁，我唔知你識唔識 AI 分析中文啊。咁啊，而家你講啲槍你好敏感啊，特別係美國係啦。咁我用射箭啦，咁你拉弓嗰個力度計咗之後，但係有個 range 㗎嘛，你唔係嘢都百步穿楊㗎嘛，即係除非你打機啦。咁你就會發現我咧咁嘅力度啦，咁樣嘅角度啦，咁樣嘅風力啦，咁啊再要計好多嘅。即係有啲重要嘅 factor 啦，咁啊，即係向緊啊，後退緊、前進緊啦。咁你見到嗰支箭嘅落點啦，係一個 range。咁你投資咧，如果你 all in 嘅話咧，就好似一支箭啊，即係你好肯定你中硬嘅。咁但係現實梗係唔係咁啦。俾你俾咗中咗1次，咁咪第2次、第3次、第4次、第5次咧，係咪嘢都咁盡？即係叫做咩神箭手係啊？我唔敢講話。冇嘅，咁但係肯定佢經過好多嘅 practice，咁所以我哋當去 set 一個 range 嘅時候，你要對嗰個嘅 range 一個合理嗰個嘅預期啦，嗰支箭嘅落點大概係咩位啊？咁啊，即係如果細力啲、大力啲，究竟會點啊？咁啊，小樹咧就佢講啊，有科學嘅計算啦，咁啊投資估值，咁啊佢出咗3本書咧，都有講到就係估值有啲嘅限制嘅，咁啊基於一個合理假設嘅背後有啲嘅藝術嘅。咁啊，對未來一種嘅判斷啦。咁啊如果唔係
即係不僅依賴單嘅劇本嚟推演佢嘅未來價值啦，咁啊即係大概我即係頭先講啲嘢係啦，咁啊佢就講咗3種啦。咁如果好悲觀，咁啊悲觀就係點樣啊？咁啊做生意咧，即係得2樣嘢，即係永遠都係你嘅收入同埋你嘅支出係啊。咁啊財演I mean 唔係財演，嗰啲財技嗰啲唔計啊，即係我講正當生意啊。咁呢個保守嘅假設嘅時候，即係話兩邊都被壓縮啦，即係話咧或者零售得好唔掂，日本承受住各方嘅衝擊，譬如大陸嘅電商啦，咁啊跟住之後咧個收入少咗，咁啊另外成本即係嗰啲租金啦、匯率啦、同埋人工咧又維持喺高位，甚至再加上去嘅話咧，咁雙重壓迫嘅時候，呢個就叫悲觀嘅情景啦。Base case 咧，即係話咧喺而家認為最正常嘅路線啦，咁啊即係如果而家差嘅咧就繼續差啦，如果而家好嘅咧就 keep 住好啦。咁啊假設日本城能夠大致維持而家個經營狀態嗰啲嘅 profit margin 唔好太大嘅變化，咁個業績又會跟隨嗰個整體經濟起伏啦。咁你點樣 valuate 你個香港嘅經濟起伏對日本城嘅打擊啦？咁啊呢一個咧都係即係投資者要做嘅嘢啦。咁啊又要可以喺市場上要維持嘅挑戰啦，唔會有激烈嘅惡化或者爆炸式嘅增長啊。咁啊如果係支出嗰方面即係成本啦，個匯率又中性啦，咁啊成本管控同埋自動化嘅投入咧可以抵消啊部分上漲嘅壓力啦。咁呢個就係呢個 base case 啊。咁啊如果樂觀嘅話點樣咧？如果係比較好嘅話，我哋假設咧即係你香港前途一片光明嘅話咧，咁啊日本城能夠成功優化物流 ，OK， 咁啊有時個環境未必一定係好嘅，咁啊因為有時你都要諗下就係其實佢同身邊嗰啲人比較啊，咁所以有個諺語話你喺非洲嗰度咧唔使跑得最快嗰個，你唔好跑最慢嗰個，因為獅子追嗰個咧即係食最慢嗰個。咁即係話咧，你對比如果假設成個環境都係 keep 住差嘅話，咁但係你比你嘅對手咧係做得好嘅話，咁啊日本城有咩對手啊？因為香港即係品牌上嘅對手冇嘅，可能優品360啩，其實都唔算係。優品360應該齋賣嘢食就冇賣嗰啲嘅係啦。咁所以可能係真係喺淘寶買嘢啦，或者係你街邊嗰啲嘅五金店啊，或者嗰啲嘅雜貨鋪啦，係啦。咁啊，即係如果品牌上面咧就，但係簡單啲嚟講就係佢比佢同佢爭生意嗰啲人咧，如果喺個好差嘅情況之下咧做得比較好，相對地好咧。咁就已經叫樂觀嘅，有時要咁睇。反之，如果你個整體個環境好好，咁但係你比你嘅同業咧話做得差，啲資本嗰個嘅profit margin 又低啲，跟住之後咧你控制嗰個嘅生意增長又唔夠人咁勁，咁某程度上呢個係悲觀嘅。咁啊，所以咧你要知道，實際上呢個情景喺個大環境底下咧都係有你呢度 anchor 喺即係9種嘅處境啊。如果係咁嘅話。總環境總經濟好嘅時候，你係 base case 屬於好嗰邊，淨差嗰邊。經濟環境一般，你屬於係跟住大隊行啦，淨係比一般below average above average。同埋經濟差嘅時候，你係喺差嘅情況屬於差得嚟比較好嗰邊，淨差得嚟都會超級差嗰邊啊。咁啊喺佢呢個嘅樂觀嘅情況之下咧，咁啊上線下線線上線下嘅業務咧能夠有呢個嘅協同效應啦，咁啊度過呢個當前嘅經濟困境之後咧，能夠有唔錯嘅反彈啊，個收入方面啦，咁啊利潤率咧都稍為有提升，咁佢 base on 呢3個 case 咧去到做估值，咁呢3個 case 裏邊咧又有個 spectrum， 於是咧就做咗一個嘅 matrix 表出嚟啦。嗱，咁啊呢一個咧就係我頭先所稱之為咧。你哋成個嘅預期回報係或者公司發展咧嗰個嘅預期係一個 spectrum 啊，即係一個範圍啊，就唔係咧好多人成日講，即係我肯定啊，即係我睇好準嘅，我眼光好準嘅，我深信咧一定係咁啦。咁啊，跟住之後冇可能唔係咁啊。於是咧，即係就入一粒數落去，係啦。咁啊，跟住之後咧就。如果係咁嘅話咧，大家就好快收工啊！咁即係我意思，即係作為投資者嘅你就好快收工，就唔係嗰間嘅公司好快收工啊！係啊，咁就執硬粒啦，唔使睇啊！跟住或者肯定掂係啊，唔使計係啊，我話佢掂就掂啊！咁你會見到其實。表面上好多人喺嗰個股市上邊咧，用好多無論睇 YouTube 又好啦，或者自己所謂嘅分析啊，其實只不過咧係自己一種嘅睇法，咁啊，只不過佢喺網上面揾啲資料加強佢呢種咁嘅觀念啊。咁啊，所以啊，小樹講啊，咁啊，通過呢3種情景分析，我哋可以得到一個更具彈性嘅價值範圍啦，幫助我哋喺唔確定嘅市場做出更審慎嘅投資決策啦。咁啊，用呢個嘅派息股嘅角度一個視覺，即係 through the lens of 派息股究竟係點樣啊？咁啊，首先用 DDM 同埋呢個嘅股息率法，股息率法咧就好簡單嘅啫。咁啊，攞翻過去10年嗰個之後做一個 projection 啦，過去10年嗰個股息。咁啊，如果大家有睇啲報表或者就咁攞個無論係 TradingView 啊，或者呢個嘅叫做咩啊
A stock 啊，咁應該都會睇到啦。咁啊 DDM 咧都唔係好困難嘅工具啊。咁啊佢嗰個嘅小薯嗰個做法就係咧，佢會預期今年咧財政年度咧，佢 total 派8.5嘅港仙啦。咁啊8月咧就會公布嗰個業績噶啦。咁啊啱啱咧中期業績亦都過咗啦。咁啊當然減得好犀利啦。咁啊但係咧佢就預8.5個仙啦。咁啊基於過去嘅派息記錄同埋未來嘅盈利前景啊，咁佢就喺個模型裏面咧保守假設長5年咧每年係加2%。咁啊佢於是呢度做咗個報表啊。咁啊由於咧即係佢俾咗成個Excel 咁，等陣先睇啊。咁啊但係因為喺第二同埋第四季派啦，咁所以佢只係 chop 咗出嚟啦。咁呢個其實我想即係佢 show 呢一嚿字出嚟啊。咁啊於是咧你睇下2023年啦，第二季嘅時候派1毫2子，跟住派8個仙，加埋啦就係2毫子，咁啊再有特別股息咧就2毫2子，咁去到2024年，哇急跌啦，差唔多接近一半啊，咁啊中期嘅時候咧就派呢一個嘅5仙6，跟住之後咧末期又派5仙6，咁啊加埋咧1毫1 2子啊。咁啊，跟住之後咧，過去嗰年嘅中期啊，即係第二季咧，就派得4仙，係啦。咁啊，預期咧會有少少嘅增幅4仙5，咁所以咧今年咧就應該會派8仙5半啦。咁啊8仙半嘅時候咧，佢預期每年加2%啦，咪加咯。即係去到2027年呢度打錯咗2025、2026、27、28、29、30，去到2030年嘅時候咧，嗰個嘅派息咧係會翻去9仙4啊，仍然係遠低於2024年啊。咁所以佢話咧派息預期係未能回到咧2024年嘅財年水平啦。OK， 咁啊終端利率方面啦。咁啊，佢考慮到啦，呢個成熟啦，即係日本城基本上都冇乜 growth 啦，咁啊增長緩慢啦，咁啊假設個終端利率咧係0%啊，咁啊為咗呢個不確定性咧，佢會做一個敏感性測試，於是喺個 DDM 嗰度咧主要調整2個關鍵數據啦。第一咧個增長率咧，頭先就話咧嗰個嘅叫做咩啊？基本嘅情景就係會加翻每年加2%，咁啊但係咧亦都可能會即係繼續減啊嘛，咁啊佢咧就個悲觀就唔係好悲觀，咁啊每年減0.5% 啦，咁啊至到咧係加4.5% 嘅區間，哇！即係超級樂觀係啦，咁啊每0.25作為一個區間，得出一個嘅 spectrum，咁但係終端利率咧已經 fix 咗係0噶啦，咁啊另外咧嗰個嘅股本成本即係 cost of equity 啊，就係你嗰個嘅預期回報啊，咁啊佢就會以10% 為起點啊，如果港股嘅收息股嚟講，咁啊但係呢一個嘅佢都即係對於自己個預期回報咧都有一個 range 咁啊即係話咧起碼10% 啦，咁啊於是 set 咗喺10.8至到13.3% 啦，亦都係會以0.25咧作為一個區間啦，咁啊於是咧就得出一個 spectrum 嘅 valuation 出嚟啊，咁啊 average 究竟點啊 ，medium 究竟係點樣啦，咁啊如果你做個統計過，你知道 average 即係平均啦，即係同中間值嗰個嘅差距啊嘛。喺呢個 case 就唔係太大個問題咁啊。但係如果大家唔知究竟兩個有咩，大家都叫中間數咁，即係叫做類似嘅嘅意思。咁但係實際上統計有啲咩意思，咁自己問下 AI 啊，上網 search 下啦，係啦。咁啊，但係如果講緊 median 嘅話咧，就會冇咁受極端嘅數據影響嘅。咁啊，日本城都唔係好極端啊。咁啊，所以咧你見到兩個嘅點數咧都唔係太大嘅分別啦。咁啊得出呢個結論啊，由於啊佢寫呢篇嘢嘅時候咧，咁啊係仲係有9個8嘅，9毫8子嘅，係啦，咁啊但係而家已經跌到9毫子啦，係啦，咁啊再跌多啲，咁所以單純喺呢個估值模型嚟睇啦，咁啊佢對自身嘅回報要求，即係咧起碼10%咧，而家個股價咧係唔足夠提供足夠嘅吸引力嘅，係未提供足夠嘅吸引力嘅，咁啊所以咧如果睇呢個 model 咧，亦都用呢個 range 嘅假設咧。佢覺得咧係唔抵買啊，咁啊不過咧佢有一樣嘢係要補充啊，咁你如果你睇資產負債表即係 balance sheet 啦，咁啊近年咧好少人睇 balance sheet 㗎，咁啊巴菲特喺最近個股東大會咧，即係亦都係最後一次股東大會咧，佢都喺個答問嗰度咧，佢講咧佢好重視 balance sheet，因為嗰樣嘢代表實際上嗰間公司擁有咗啲乜嘢啊，咁而家啲人會一係就注意現金流表啦，係咁啊，因為即係哇你啲 cash 啊貨如輪轉啊嚟得快，哇好多錢過手咁啊好 high，咁啊即係另外啊就係咧會睇嗰個賺幾多錢一個盈利，甚至蝕緊幾多錢咧，佢會睇佢嗰個嘅譬如嗰啲嘅人數啊，嗰啲嘅客嘅增長啦，個
business growth 啦，係好少睇負債，唔使睇啊。咁啊，但係實際上咧，你對啲傳統嘅公司咧，你會留意下。咁啊，因為咧日本城咧佢係有相當嘅淨現金啊。咁啊，根據最新數據咧，大概咧有4毫子每股有4毫子嘅淨現金。咁所以咧，如果你用9毫8子呢個價格買入咧，你假設你當啊，其實你係買咗兩嚿嘢，一嚿嘢咧就係4毫子啦，全部都係 cash 嚟嘅，係啊，即係你俾1蚊，其實有4毫子咧係買 cash 嘅。咁啊，其他咧先至係咧佢攞嚟派息嘅，因為佢其餘嗰部分咧，即係5毫8子咧，就係 generate 上面嗰紮 DDM 啊嘛。咁啊，所以如果你只係睇5毫8子作為嗰個嘅真正嗰個嘅價格嘅話咧，係啦，就唔係用9毫8子啊，即係唔計嗰4毫子，係啦。咁咧，如果係咁樣買咧，反而就值得啦，係咪？即係真係有種嘅相當多嘅叫做 margin of safety 啊，即係嗰個嘅安全邊際啊，咁就可以話相對便宜啦。咁啊，呢個咧就睇你嘅取態啦。咁啊，但係咧，即係喺小廚眼中咧，就其實冇乜分別係啦。咁啊，都係唔係好抵買，前景又冇乜。咁啊之後咧，佢用個再簡單啲嘅股息率法係啊，唔使計數嘅。咁啊簡單啲咧，由於佢個業務穩定啦，咁啊股息率咧某程度反映咗市場對嘅價值，即係佢派息嗰個嘅派幾多啊，賺幾多，有幾多錢係派出去市場嘅咧。咁啊基本上咧咁多年咧都冇乜太大嘅變化。咁啊基於呢一個嘅可持續嘅信心啊，即係假設佢之後都係咁咧，咁啊佢就參考過去5至10年嘅平均股息率咧，去到做一個嘅錨定啊。咁啊，再次假設咧，今年咧係會派8仙5啦。咁啊，而家咧係9毫8子啦。咁啊，計出一個即時嘅股息率啦。咁啊，將呢個股息率同公司平均嘅股息率咧進行比較咧，咁佢就可以判斷而家嘅股價咧究竟係邊一個位啊。咁啊，佢就唔提嗰啲股息率嘅數據，自己體驗一下計數嘅樂趣係啦，對一啲人嚟講係痛苦嚟啊，對我仔嚟講係痛苦嚟嘅。係啊，咁啊佢就攞咗係啦五年呢個嘅嗰個嘅average 啦，係啦，咁啊5年嘅 median 啦，10年嘅 average 啦，同埋10年嘅 median 啦，咁啊兩者都好接近啦。咁啊，亦都係有呢個25% 同70% 嘅percentile 啊。咁呢啲 statistic 嘅 term 啊嘛，大家自己揾資料啦，無謂花時間喺度講啦。咁啊，最高係幾多啦？最低又係幾多啦？咁啊，如果喺股息率嘅角度啦，咁啊，大約處於咧即係好 fair value 咁樣啦。咁啊，所以跟翻咧同一個嘅股息嘅要求咧，呢一個嘅價位並未提供明顯嘅 margin of safety 啦。所以咧兩個如果純粹用股息嘅角度睇咧，都係唔吸引嘅，除非你博未來會加息。咁啊嗱，你除非有 insider，其實 insider news 都冇用，因為有好多時候咧，連嗰個嘅嗰個嘅老闆啊，其實都唔知嘅，真係係啊，即係好似波音咁，你諗下，哇！即係之前中國唔係，喂嗰啲機 send 翻嚟，哇好大劑喎，點知特朗普走咗一轉中東就，哇！即刻掃晒火啊，簽嘅時候幾開心。佢點估得到咧？咁啊，反而有時咧就係嗰個所謂嘅投資者比嗰個 CEO 更加有信心啊！即係個投資者喺一個無知嘅境地就話：掂啊，肯定掂啊，你肯定掂啊，我信你係啊咁樣。個 CEO 或者個老細都覺得話，即係唔好咁，即係唔好咁樣去到啊！我都唔知啊，係啊，咁啊呢個咪就係 Cathie Wood 咯，即係佢咪對嗰啲嘅公司嘅前景仲有信心過嗰啲公司啊？咁啊，所以就賴晒撻啦。咁啊，而家嗰個嘅股息係幾多啊？係啊，咁啊就將個0.085除0.98係啦，就得出8厘嘅，係啦。咁啊呢一個嘅8厘6.7息係啦，以而家現價係咪比起之前啊，究竟係派幾多息咧？咁啊做一個嘅比較係啦。咁啊，當然啊，你有3個嘅預期就係假設直到永遠都係派呢個息率啦，或者佢之後會加翻啦，或者 keep 住減啊。咁但係咧呢樣嘢個前提咧都係基於今年係會派8.5仙嘅假設啦。咁啊，如果佢末期嘅時候咧，佢公布個息率咧又唔係嗰回事嘅話咧，即係而家係預4毫半子啊嘛，佢話唔係有6毫子，哇！跟住之後咧成件事又唔同晒，佢話唔係啊 ，sorry 啊。剩翻2個仙嘅咁樣，咁啊，跟住就大家即刻倒抽一口涼氣啊！咁啊，呢一個我可以講話啦，呢個就係估值，你可以講話限制，但係亦都係我覺得係有趣味嗰樣嘢啊！咁啊，你擺啲咩 factor 去到衡量將來啊嗰個嘅變數咧？
咁啊導致你得出一個嘅觀點。嗱，你買一定有觀點，我唔係話你咩叫客觀，你投資係冇客觀嘅，唔係話你冇睇法，係一定有睇法嘅。但係只不過你要預咗自己，如果錯嘅話，咁會係點啊？咁你而 develop 呢一個嘅觀點或者個睇法嘅時候，正啊就係投資嘅樂趣啊，即係只不過錢係印證咗啊你嗰種嘅睇法嘅啫，係啦。咁啊，即係我希望喺呢一個咁樣嘅系列，俾到大家一種咁樣嘅感覺。實際上估值係玩緊啲乜嘢啊？咁所以翻上一集啊，嗰位嘅會員攞到好簡單嘅 Excel 表，咁啊只係咧做一個好簡單嘅估值，就係喺度改啲數字啊。咁啊佢就假設咧。係派1毫1二先，咁其實今年已經咧係做唔到啦。咁啊佢太過簡單啦，冇留意啦，亦都係應該冇乜點樣睇過去好多嘅財務報表嘅。咁啊根據呢個不變嘅定律啦，咁啊佢就唔咁大貪嘅，佢就話7.8% 嘅回報已經做到啦。咁啊如果根據呢個咁樣嘅回報咧，而家現值係1個4毫4嘅。咁啊而家咧當然係被低估啦。咁啊，但係隔咗幾日之後，佢發現唔對路喎，哇唔係喎，減息減得好勁喎，真係每年減20%，接近19%喎。咁樣計法嘅時候咧，間公司就只係值3毫4紙。OK， 嗱咁啊，所以啊，即係你點樣拉弓，點樣瞄，點樣去到射咧，完全啦，你對就係啊，你對呢間嘅公司嘅判斷啦，計數永遠係最容易嗰 part。如果你計數未搞得掂嘅話咧，咁啊真係幫你唔到。但係計完數之後，無論你係好似小樹一個 spectrum 咁樣計，淨係好似呢位嘅會員啦，只係入一個單一嘅 number 咧，最重要嘅就係你要對嗰個嘅 business model 有一個好深刻嘅認識。咁所以點解巴菲特先至講係啦，就話咧，我係好少睇數字嘅。阿 Charlie Munger 甚至話，我唔睇數字嘅，係啊，完全係對嗰個嘅 business 嘅深刻嘅認識係啦。咁啊，或者係佢哋所講嘅就係話咧，即係巴菲特其中一句嘅 quote 啊，即係嗰啲金句啦，又係嗰啲就話我係一個生意人，所以令我成為一個更好嘅投資者。我係一個投資者，令我成為一個更好嘅生意人。咁啊，除非你係用投機啊，或者用一啲 technical analysis 啦，嗱，我係 neutral 嘅，對呢樣嘢冇意見嘅。咁但係如果你係用投資嘅角度，係啦，唔係炒賣嘅角度咧，係啦，咁啊呢一啲咧就係你需要理解嘅嘢啊。如果你只係好似普通會員試下玩下嘅話咧，咁啊直接問 AI。咁如果你好似小樹咁樣做成個 spectrum 咧，你就要用一啲powerful 啲，即係勁啲嘅工具，即係譬如Excel 又好 ，Google Sheet 又好啦。咁你問佢啦，嗱，以 DDM 計算啦，而家現價就係1蚊啦，上年派咗1毫1二紙啦。咁如果個 KE 即係 cost of equity 要10%，咁你個 G 咧就等於0啦。咁啊預期未來派息不變啦，咁佢就會計啦。如果係咁樣計嘅話咧，未來唔派息咧，如果佢派1毫1二紙嘅話咧，而家咧個理論個現價咧應該係1個1毫2，哇高咗咁多嘅。咁啊因為我用1毫1二紙啊嘛，咁啊今年應該派唔到1毫1二紙啦。如果派到嘅話咧，應該好 surprise 啦，因為我哋派咗4個先啫嘛，係啊，即係下半年度要派接近7個先喎。OK，咁啊所以咧我用呢個咁嘅假設咧，而家係可能係少少被低估嘅，係啊。咁但係我話咧，如果個 G 即係未來派息咧，真係每年減20%咧，哇成條數就唔同晒啦。計完咗之後咧。即係咧，其實今日啊，佢只係值3毫紙嘅，咁啊，喂，大佬死蟹都唔買啦。咁你見到呢個 formula 裏面咯，有好多樣嘅變數啦。第一，你要預期下一次係幾多啦？你要有一個咁樣嘅 assumption 先啦。咁啊，你要有你自己嘅預期回報啦，或者叫 cost equity 啦。咁啊，上一集嗰個嘅會員就話 cost equity，佢問 AI 同埋自己計推算出嚟嘅。咁啊，即係話咧，佢覺得喺公司而家營運情況咧，應該咧預期一個咩嘅。咁啊，小樹咧就直接啲就話我要幾多係啊。咁啊 suppose 如果你用 DDM 你係我要幾多，因為你要計嗰個價係咪低估定高估啊嘛。咁如果你對自己嗰個嘅要求，或者你對未來個回報係冇一個嘅印象嘅話咧，係啦，咁啊基本上咧就即係冇乜用，係咪？你預期間公司做到有咩用？我要幾多嘛？因為你而家係間公司吸引你，好多人都唔知嘅。而家你係喺市場上揀緊嘢，即係好似阿巴菲特講，你係買緊餸，係唔抵就唔買。咁你咩叫抵咧？咁你要知道，哇！我要有一個預期，我要回報。不過菜咧要係咁樣，哇咁少咁啊！5蚊我唔知而家幾多錢啦，即係唔好買啦，係啊。咁你就唔係話個菜商要求，而家乜嘢？當然佢係有某程度上係有 bargaining power 咁，但係最主要咧，你都係睇自己要求。咁當然你唔能夠要求太高啦。譬如我要求每年派50% 息嘅，即係
50厘係啦。咁你話喂，日本城梗係做唔到啦，即係過住啦，即係叫你即係邊有咁大啫？咁但係你揾到間公司，你計個數話得嘅喎，咁啊當然你都要哇咁高利息，點解喺個市場上冇人發現嘅咧？會唔會背後有好多嘅古靈精怪嘢咧？咁呢個另外一回，假設真係有嘅話，咁我梗係買嗰棵菜啦，唔買日本城呢棵菜啦。咁啊大家 get 到嗰個嘅 cost of equity 啊，即係或者個 R 或者叫 KE 啊，咁啊就係你自己嗰個嘅要求啊。咁啊 terminal rate 擺邊啦。咁啊如果你係用 Gordon Growth Model 嘅話咧，基本上咧就係直到永遠啊嘛，係啊咁啊。所以嗱，估值咧，你要喺一啲公開嘅資訊咧，你假設間公司咧有好長時間都唔執笠嘅。如果你有一個嘅內幕消息，哇，下個星期就收檔㗎啦，即係咁唔使計㗎啦，大家係啊，可以即係翻屋企㗎啦，係啊。咁但係正正就係因為我哋唔知啊嘛，或者有個 insider news，我哋同 Elon Musk 傾好咗呢個人形日本城機械人，哇，下個月出場咁，但係你唔好講俾人聽啊，咁樣嗱，成盤數又唔同計法㗎啦。咁啊，所以咧而家我哋做呢啲咁嘅 model 咧，好多時候咧就係 based on 咧。即係一啲公開嘅資訊，或者我真係對嗰間公司點樣走向咧係唔知，甚至連個老細都唔知，係啦，或者個老細知但唔講得，OK？咁啊就得出呢個樣。咁如果你唔係用multi-stage，即係話唔係5年之後點嘅，咁你個 terminal rate 咧基本上冇意思嘅。咁啊即係可能每年加2%啦。咁啊基本上點樣計咧？其實你問 AI 都即刻做到俾你啊！由於有啲觀眾比較新啦，未必知道咩 DDM 個 model 咁啊，其實條公式好簡單嘅啫。咁啊，你問 AI 咁啊 Chat GPT 係啦，4列1係啊嘛 POE 咁樣整個 model 咁啊，列出 DDM 嘅 model 公式，當然可以 DDM Drift Diffusion Model 漂移擴散模型，哇乜嘢嚟㗎？跟住之後話用繁中回答比較簡化嘅答案。佢話我係指 DDM 金融嘅 Dividend Discount Model， 佢先啱係啦。咁啊，佢頭先嗰原來係個心理學嘅決策模型嚟嘅。咁啊條 formula 就係咁樣啦，好簡單嘅啫。PO 等於 DIR 減 G， 咁啊 PO 就係今日啊，即係嗰個嘅股票嘅內在價值啦，係啦現價啦。咁啊 D1 就係預期嘅股利咧，即係今年會派幾多厘啦。咁啊呢一個頭先小廚就講8仙半啦。咁啊 R 就係投資人要嘅回報或者折現率啊，或者叫 cost of equity 減 G 係啦，即係股利嘅成長率，即係話咧你 expect 啊，你今日嗰個嘅派個利息咧，係有一個嘅 growth rate，咁你話以後都唔會變噶啦，咁啊即係等於0啦，係啦。咁啊另外咧佢有一條即係如果你做即係有一個年期嘅，嗱你要知道咧，即係喺估值嘅世界啊，呢個 discount 咩叫 discount？ 即係你每年嘅錢啊，你要賺取某個回報，因為啲錢係將來攞噶嘛。舉例，譬如今日俾100蚊你，咁啊，但係咧你話我投資，出年先派息派100蚊，咁你話出年先派100蚊，我都要擺成年喎，咁我梗係要啲回報啦。咁我要10%，咁即係話如果你出年咧派唔到110蚊俾我嘅時候咧，咁啊其實啦，你出年先派俾我咧100蚊咧，其實已經係蝕咗噶啦。咁所以你要出年派110蚊咧，先等於我今日計個價咧有10%。咁如果你將呢樣嘢無限推演到永遠嘅話咧，你就得出呢條嘅公式啦。咁啊，如果你係 fix 咗一個 rate 嘅，即係永久性增長嘅咧，呢個叫 Gordon Growth Model 啦。咁啊，佢首先嗰個假設嗰個股利係要每年一個固定嘅比率啦，即係個 G 啦，係成長啦。咁啊，當然你個 R 要大過 G 啦，咁你條數就唔係。咁啊，上一集咧嗰個嘅會員咧就話有2個 stage，咁即係話咧唔係永遠嘅，頭5年或者有啲叫 multi stage，譬如頭5年就幾多個 percent 嘅增長，跟住之後5年我預期有幾多 percent 增長，10年直到永遠呢個嘅世界末日同埋一個宇宙嘅消滅咧，即係假設日本城咁長命嘅應該冇嘅話，係啊，咁啊所以咧就有幾多 percent 嘅增長，咁你先 fit 喺呢個 formula 裏面咧先至有用啊。咁所以最後嗰個嘅 session 咧，我想講一講，即係點樣由做生意嘅角度去理解呢間嘅公司啊。咁啊DCF 呢一個嘅大禮包咧，我建議大家自己睇啦。咁如果有興趣嘅話咧，我係唔介意拍多條片咧，去到 discuss 呢樣嘢，因為咧如果唔係咧，我諗呢條片要2個鐘係啊嘛，因為 DCF 咧係更加複雜，即係其實唔複雜，但係起碼喺而家。我 understand 會員嗰個嘅層次咧，要花多啲時間去到了解啦，同埋咧，就算你睇嗰個free cash flow 啊，即係嗰個嘅佢自由現金流個定義啊，咁啊都可以有大家唔同嘅睇法嘅。
咁啊，所以咧，我 skip 咗呢一 part 先，係啦，咁啊時間嘅關係，咁啊我哋咧成間公司重新去到 valuate 過，咁啊實際上點樣睇？嗱頭先講嗰啲嘅discount 嗰個嘅dividend discount model 啊，做嗰啲嘅股息率啊，咁啊即係大家自己深入去到探究下啦。咁呢個咧就係小樹比較完整 DDM 嗰個嘅Excel 啦，咁啊其實就係呢個表 extension，你見到其實佢拆晒第一季、第三季呢啲咧，全部可以 high 晒佢嘅，係啊嘛，因為佢嗰啲 Excel link 又加 link，咁所以佢只係 paste 咗嗰個嘅 value 俾我，咁但係你見到啊，連特別派息邊一季都有咁樣，即係大家知道啊，即係。如果你係要咁嚴謹或者真係要入晒啲數字嘅，咁咪就係咁樣做啦，好嘛？咁啊呢一個就係俾大家 show 到每一個細表啊，即係背後嗰個仲有一個大表背後就係一大紮一抽二楞嘅嘢啊。OK， 咁啊最後咧花10零分鐘嗰個嘅睇法啦，咁啊 make sure 呢條片咧係 under 即係1個鐘頭之內啊。咁我哋會先睇睇呢個數字啦，咁啊再睇睇個 business model 啊。咁啊你唔係話唔使睇數字都知嘅，咩巴菲特唔睇數字都買㗎嘛？嗱，你聽清楚啲啊。首先咧，我哋唔係巴菲特，我更加唔係巴菲特，1% 嘅功力都唔知有冇，係啦。咁啊所以咧，我哋由啲好簡單嘅開始。第二咧，佢唔係唔睇數字，不過佢唔會只係根據數字咧。去到作出一個買賣嘅決定，佢係根據咧對成個 business model 嘅商業上嘅理解啊，咁佢一定睇數字啊，咁啊所以咧嗰陣時唔知08年金融海嘯嘅時候，好似Goldman Sachs 正Bear Stearns啊，好似就係冧嘅時候咧我哋要揾股神救啊，咁啊股神就喂你 fax 啲資料過嚟先啦，咁啊佢哋就咁而家就係死你仲要 fax 都唔 email 即刻乜嘢？咁啊，大佬，即係你要人救咁，你梗係跟人哋個 terms 㗎啦。咁佢最後收唔到 fax，咁佢咪算咯。咁佢 fax 啲嘢咧就係話，我要睇睇你哋財務報表。咁有兩個可能性嘅。第一咧，嗰條數太爛啦，即係佢知咧係呃唔到股神，咁所以咧都無謂再即係搏懵係啦。咁啊，第二咧就係佢哋可能連 fax 機都冇，係啦咪？對一個可能嘅咧就係佢 fax 唔切，佢好似嗰陣時揾一個南韓嗰個嘅諗住嘅投資者咁啊，最後又唔知睇唔起人，定咩原因，做咩最後冧咗啦間嘢。好 anyway，咁我哋翻返嚟呢度先啦。咁啊估值或者我哋投資啦，咁啊有兩 part 嘅。咁啊數字咧，如果你係就係比較屬於科學嗰一 part。咁啊，你對商業嘅理解就係藝術嗰一 part 啦。咁啊，如果你係有學音樂嘅時候，你可以咁理解啦。咁啲數字啊、財務報表啊，就好似一個琴譜或者個樂理咁樣啊。咁你一定要 study 啊。咁但係你 study 咗之後，代唔代表你就彈到出嚟咧？咁啊，大部分人 study 完之後都彈唔到，因為就係佢對嗰首樂曲嘅理解啊。咁所以如果你學琴嘅時候咧，你 miss 啊，去到某個階段，譬如5級、6級、7級，甚至8級演奏級咧，開始就唔係睇個譜咁啊，即係去到嗰 level 個個都係睇個譜噶啦。大佬你唔識睇，你根本就唔會存在喺度。而係你對嗰首歌嘅背景啦、作曲嘅時代啦、點樣去到演繹嗰首歌啦，係咪呢個咧就係喺買一個高水平嘅藝術嗰個層次去到 discuss 嘅，係啦。咁啊，譬如朗朗係啦，哇李雲迪咁樣，哇大佬即係人哋就係對嗰位肖邦或者係其中譬如浪漫派肖邦係啦，或者巴洛克係啦巴哈咁樣，人哋對嗰個嘅背景時代同埋嗰首歌係有深刻嘅理解啊嘛。咁你學琴個音都未撳得到嘅時候，你同佢講呢啲就無謂啦，係咪先？咁所以學好個譜先。咁但係兩樣嘢都有嘅。咁啊，你演繹錯咗咧，咁成件事就錯晒啊！即係巴洛克嘅時候咧，好死板嘅機械式嘅。咁你彈到我要浪漫咁啊，即係咁必時見到你喺好豪醉係啦，係即係呢條友唔識嘅嗱，其實就係咁。但係對於完全唔識樂理嘅時候，聽落都 OK 啊，都 OK 啊嘛嗱，所以咧。由於投資實在太過普遍啊，咁啊所以咧就成日跌入咗，咁聽啲 KOL 吹水啦，係啦，喺度即係自我吹捧啦，咁啊結果咧，如果你又唔識分嘅話咧，咁好自然就跌入咗陷阱啦。咁啊或者佢本身係有料嘅，係啦，咁啊但係咧你聽到佢講得好悶咁樣，跟住之後你又呢條友我已經睇唔得㗎啦，係啊，呢條友分析幾多都冇用啊，咁啊即係呢個就自己去到衡量啦。好啦，咪如果你第一次或者頭幾次係啦，咁啊唔係咁熟咧，我就建議咧 download 晒所有嘅 report 出嚟。咁啊 report 都有分兩種啊，一種咧就係類似公佈，咁啊公告咧就應該未過嗰個嘅核對師嘅，係啦。咁啊跟住之後就會簡單啲咁啊，但係咧其實咧如果你間正常公司唔會差太遠啦。第二個咧就係 official 啦，咁啊無論 official 同公告啦，咁啊都有分中期啦同埋年報啦，即係末期嘅報告啦。咁啊跟住之後點講咧？你中意睇晒兩個係可能裡面有啲唔同嘅資料，咁就睇下嗰間公司嘅變化幾大啦。
咁啊日本城由於變化唔大，亦都變唔到嘅話咧，咁啊所以咧通常都係睇年報啊。咁所以咧你打開嘅時候咧，咁啊呢個咧就全年業績公告係咪一個好簡單嘅 notification 啦。咁啊跟住之後咧，如果係年報即係最後出嗰個咧，就會係成個好靚啊，又有封面啊，又有主席的話，咁啊好仔細好多嘅。跟住之後又吹講下今年我做乜嘢啊。咁啊有時有啲嗰啲咩嘅 EGS 啊呢啲咁樣嘅 K 卡啊，嗰啲公司歷史啊咁啊即係你有興趣嘅時候睇下啦。咁有時有啲幾搞笑嘅公佈，咁咧就會咧將所有嘢咧 post 晒去。咁啊呢一個喺一個表度啦。咁啊嗱今集咧我同同上一集唔同，上一集咧我又連一啲 details 都，譬如佢嗰個嘅支出同埋收入咧，咁啊 break down 做唔同嘅 items 係啊。咁啊今次我就冇咁樣做啦，因為咧。點講咧？你一開始係應該每個 items 都入嘅。咁簡單啲嚟講就係你了解一下嗰間公司每個 item 實際上係啲乜嘢。咁但係如果你隔咗一段時間，你大概都掌握到啦。某啲數字唔係咁大變化嘅話咧，其實你哋一睇嗰個財務報表嘅時候咧，個腦已經就撈晒以前大概嗰啲嘅數出嚟啦。咁你就只係睇啲有重要嘅數字啊，或者咧嗰啲叫做咩啊？有啲異數。喂，點解之前冇呢樣嘢？嗱，譬如舉例，譬如政府補貼咁啊，喺上一集嘅時候咧，仲係好少嘅啫。2020年啊嘛，哇，去到2021年嘅時候，哇，爆出嚟啦，係啦，嗰個過18千萬，18爆超啊，8700萬喎，多咗。跟住之後2022年啊嘛，哇，差唔多接近6000萬喎，3500萬喎嘅租金有補貼喎。OK 啊，咁啊呢啲係因為 Covid 嘅出現，我哋就稱之為呢啲係異類啦。咁啊過去差唔多成10年都冇呢樣嘢噶嘛，因為過去10年呢條數係唔係一個outliner， 咁啊你就要 spot 呢啲咁樣嘅 difference。咁啊，其餘嗰啲咧都係照入翻啲數字啦。咁啊，另外一個咧就係會計制度改變啦。咁啊，小説一篇嘢裏邊都有講到啊，佢應該批咗出嚟嘅。咁啊，嗰個會計制度嘅改變應該就喺上一次好似都有講到嘅，係啊。咁啊，你會見到好明顯咧，非流動資產總值咧，2020年一下咧係爆升咗嘅，係啦。咁啊，因為咧佢嗰個大概嘅。就係話咧，佢由於嗰個嘅租嗰個嘅咁嘅支出啊，佢要跌入呢個嘅負債表度，係啦，就唔能夠咧喺個 cash flow 表嗰度啊。咁所以咧呢一度咧嗰個嘅非流動資產總額咧喺2020年就突然之間大升啦。咁啊，至於咧，你見到一個叫做土地使用權咧，係之前係冇嘅，突然之間咧變咗4000幾萬啦，係啊。咁啊，同一時間咧，佢嗰個負債咧，因為佢用租嗰個叫租貸負債，我唔知係咪讀個貸字啊。咁啊，總之 anyway 咧就 switch 咗過嚟啊嘛，所以突然之間多咗條數咧，嗰個嘅非流動負債咧又多咗2100萬啦。咁啊，仲有呢一個嘅流動嘅負債啦，又多咗2800萬啦。咁啊，一加一減咧，成個資產負債表咧，總負債啦，同埋嗰個嘅總資產咧，係突然之間崩大咗，之後都係咁啊。呢兩個嘅 example 就係講俾你聽，你要 spot 到一啲咧之前好似未出現過嘅數，點解突然之間會咁樣咧？咁你自己就 investigate 啦。其他嗰啲咧，其實就唔使入嘅。咁啊，最後咧就係睇條大數啊。好啦，咁啊，圖片頭所講啦，咁啊今次咧就多咗2011、2022啊，因為2013嘅時候2014上市啦，咁佢會有連續4年某啲數啊都入埋去，咁啊入埋去啊，咁你睇見啦嗱，我哋先睇收入先啦，咁啊 keep 住咧由呢個嘅10億啦、12億啦、14億啦、17億、19億、20億、21億、22億、25億、23億、25億、26億、29億、28億、26億，咁如果你睇生意嘅話咧，好似去到2024年啦，嚟緊我哋再睇啦。咁啊冇乜太大嘅改變啦。咁啊毛利啦，咁你見到個毛利咧 keep 住咧都係不停升嘅。咁啊而家跌咗少少啦。咁啊但係咧你話會唔會跌翻去2019年嘅時候咧？當然係冇啊。咁你見個毛利率咧都係 keep 住喺42至46%。嗱呢啲就係好即係冇乜太大嘅改變。咁你知道其實個業務咧喺嗰個嘅起碼喺 core 嗰度咧係冇乜太大個改變啦。咁啊你都見到咧個經營嘅利潤咧。2021年突然之間大升咁啊，因為頭先嗰個嘅調整咗啊嘛，條數調整咗咁，所以唔關事。咁所以咧，我哋照睇咧就係嗰個除稅之前嘅利潤啦，你就睇啦。喺最早嘅時候未上市嘅時候咧，係得呢個嘅過18千萬、10萬、8萬、千萬係啦，7500萬係啦。咁啊慢慢升到咧去1億啦。咁佢之後咧最新嗰個咧係去翻咧嗱呢一個嘅1億
1億1,900萬，咁啊曾經咧就去過2億6千萬嘅，咁我哋等陣睇下究竟係點樣。咁所以年度利潤咧呢一個咧，你就係見到佢嗰個 difference。咁你見到哇即係上一年咧跌得好金喎，係啊，即係已經跌穿咗1億咯，即係翻9,900萬左右啫喎。咁你追翻咁遠嘅時候咧，話差唔多要去到2017年嘅水平喎。OK，咁你所以知道嗰個股價點咁犀利啦。咁但係你見睇個純利率咧都係維持喺6-7%，係啦。咁啊，哇！上年咧跌到只剩翻3幾個 percent，係啊。咁啊呢個咧係within 零售個 range 啊，通常都係 below 10嘅。咁啊，所以咧講小樹啦，佢係喺佢個篇文嗰度咧都講咗，就做零售嘅時候其實就係咁多年都冇乜太大嘅變化。咁啊，純粹係睇嗰間公司嗰個嘅環境啦，係啊。咁啊，啲人買多買少嘢啦。如果係咁睇嘅時候咧，嗱，我哋可以將好多嘢 high 晒去，咁啊上面 high 咗一啲啦，咁啊下邊嗰個資產表你 high 咗啲，因為你見到係實際上冇乜太大嘅變化啊嘛。咁啊，除咗因為嗰個會計改咗制之後咧，個資產負債表崩大咗，咁但係整體我哋要睇下去實際上即係嗰個收入究竟係點樣啦，即係嗰啲資產唔係因為佢賺翻嚟噶嘛，純粹係會計嘅制度啦，係啦。咁啊，所以咧我哋咧全部總負債係總嘅咧，我哋只要睇嗰個權益係啦，咁啊全部咧。嗰個嘅負債同埋即係嗰個資產減去負債啦，咁我哋睇一睇啊，即係全部 high 晒佢啦，咁我哋又得出呢一個更加清晰啊，咁啊呢啲咧就 data cleaning 啦，即係將唔重要嘅你剷晒佢，係啊，咁啊留翻咧嗰個嘅權益，即係作為股東啦，咁啊巴菲特講啊嘛，就算你買一股係啦，咁啊你都要當自己咧係公司嘅老闆去睇嗰個嘅業務係啦，咁啊譬如而家佢間公司跌到剩翻7億，咁如果你有7億嘅時候，你願唔願意俾7億去買起呢間公司？係你覺得呢一個係咪一個抵嘅交易？係啦，咁啊所以點解叫陪會員交易咧？咁啊當然咧，你又唔好當自己真嘅老細，因為如果你係真嘅老細嘅時候咧，你係可以影響得到咧嗰啲公司嘅決策嘅，係啦。咁啊，巴菲特其實就係咁，只不過佢唔干涉啫嘛，係啊嘛，即係實際上好多嘅人收購公司，佢就係想改變嗰間公司嘅業務，因為佢買起咗佢就有咁嘅權力啊嘛。咁啊，特朗普以前買酒店其實都係咁樣，買賭場都係咁樣啦。巴菲特就唔係嘅，佢就覺得嗰間公司好咧，買咗之後咧，你哋繼續 run，但係其實佢有權咁樣做。咁但係你作為小股東，咁啊掃地阿嬸，你買10手8手，你係冇 bargaining power，除咗喺嗰個股東大會食兩塊餅之外，係啊，咁啊同埋你最多咧係買嗰個馬主席嗰隻馬嘅啫，係啊，你點唔到去做嘢嘅。咁你見到現金流啦，咁啊頭先所講嗰個匯制改咗之後啦，咁有個使用權嘅資產折舊啦，咁啊2020年彈咗出嚟啦，咁啊亦都有個嘅償還借貸嘅負債啦，咁啊呢一啲你 understand 咗之後咧，可以全部 high 晒佢，咁我哋最後咧就得出啊每股嘅盈利啦，咁啊攤薄係點樣啦，咁啊派息啦，咁啊派息咧我哋都係 high 晒佢，係啦，咁啊我哋只係睇每年派幾多，同埋每股係幾多。OK， 咁啊呢個表咪簡單好多咧，其實呢啲咧都可以全部鏟晒去嘅。好啦，咁啊店鋪咧，佢頭嗰開始啊，一上市嘅時候咧野心勃勃啦，咁啊就係小徐喺篇文裏邊講啊，哇一開始好有野心，點知咧而家就唔做唔錯啊嘛，所以咧去到後期啦，佢都冇再分話咩區有幾多個店，咩區冇幾多個店，佢只係分直屬咧同埋非香港直屬啊。咁啊非直屬佢有馬來西亞東部啊、沙地阿拉伯啊、卡嗰啲，即係哇好早即係去揾呢個嘅中東王子啊，實在太過前啦。咁啊，但係咧我哋咧只係睇直屬嘅有幾多間啦，即係直屬嘅就包括香港啦，同埋咧非直屬嘅有幾多間，咁啊總數係有幾多間咁樣啦。好啦，咁啊你見到咧2013年上咗市之後咧，由292間咧。出面嗰啲咧係由9間最高峰嘅時候11間，而家減到5間，即係其實即係喺外邊做唔起啦。咁啊，但係你見香港咧由283間咧，而家開到371間喎。咁啊，好似話有幾間又準備又裝修定乜鬼嘢，係啦。咁啊，但係你會唔會同一時間執50間咧？咁你觀察冇話唔得嘅係咪啊？即係出年可能真係經濟極差，都執50間。咁但係睇住呢個 trend 咧，上年都係執到3間啫，係啦。咁啊最高峰嘅時候381，係啦。咁啊即係喺過去幾年啦，疫情嘅關係執到10間啦。咁啊睇下嚟緊嗰個全年嗰個嘅財報究竟係點樣啦？咁啊 total 加埋咧最高峰389間，咁啊而家剩翻376間。咁你見到個 trend 咧，其實咧仍然係多過上市嗰個時候啊。咁你 clean up 晒啲 noise 或者啲唔重要嘅 data，你得出一個好簡單嘅表啦，係咪呢個表咧 mark 低晒最重要嘅嘢啊？咁啊，你可以見得到咧，成間公司喺數字上發展啊嘛。呢一 part 咧，樂理又好，科學又好，係啦，已經完咗啦。
咁你點樣理解呢啲數字點樣睇咧？就係我哋所講點樣彈奏呢篇嘅樂章啊，或者叫做藝術嗰一 part 啊。咁啊，第一嗱，你見到咧好得意嘅就係2013年上市，2014年上市啦。咁啊，佢每股嘅基本盈利就係18.8仙啦，跟住升到22仙啦，跟住跌到去2016年嘅時候9仙2啦。咁跟住一直爬升到最高峰2021年。咁我用黃色 mark 住咗，因為嗰時咧就係咩30週年類似咁啊，派個特別息啊，好即係嗰隻股票炒到勁高啊，係啊，跟住之後咧而家跌翻去咧呢個嘅14仙。咁如果你睇每股派息啊，咁啊一開始嘅時候咧佢係派10.5仙嘅啫，跟住 keep 住喺呢個 range 度啊，就算嗰個盈利跌咧，佢都 keep 住派咁高息，係啦。跟住之後咧，曾經最高峰就係2022年咧，就係派咗26.7仙嘅，咁啊而家跌翻去咧呢個11.2仙啊。咁啊如果你睇派息真係攞個實數咧，咁啊最早嘅時候咧，佢集咗資上咗市之後咧，就派1億5千萬，跟住之後咧7,500萬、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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8,700、1億、11億、17億、19億，最高峰嘅時候即係派息啊，咁啊15億，而家跌翻落，哇跌穿1億，即係變翻派8,000萬啦。咁你如果你咁睇嘅時候，你比較下，喂最貼近上一次嘅時候咧，2016年喎，即係嗰個嘅無論利率啦、個盈利啦，係啦，咁啊同埋嗰個嘅派息都係差唔多。咁你一睇，咦2016年嘅時候，咪 exactly 個股價咪就係而家咁樣咯。嗱，見到嗰個 valuation 就係你明白，哇隻股票點解會跌啊？因為唔係即係跌到呢個位啊，嗰個嘅盈利啊，同埋個派息跌到呢個位，咁啊市場就話你喺呢個位度咪值呢個價咯，即係呢個 moment 啊。咁啊點解釋之前升得咁高咧？呢個咪就係直接投資者要留意間公司嘅改變咯。咁你咪齋睇啲數字咯。嗰啲數字未顯現噶嘛。咁啊，你見到就係當時就係2021、22、23年嘅時候，佢攞咗幾多錢嘅補貼啊？2020年640萬，再加租金優惠420萬，跟住之後加到8,700萬、3,500萬，跟住之後咧跌到去600萬，但係仍然有3,100萬。咁你睇一睇啲新聞係啦，咁啊呢個2020年7月嘅漢清5輪主要嘅僱主嗰陣時，政府咪有個保就業嘅，哇！有乜嘢嘅公司係攞得最多補貼咧？嗱，日本城咪呢度咯，2,800萬係啦，咁啊有1,375名嘅員工，咁啊呢個去到2021年7月29號啦，title係咩啊？國際零售家居零售全年多賺69%，派末期年特別息，哇15.2息，哇嗰隻股票仲唔升係咪啊？咁啊嗰陣時唔係就係啲人可能踩咗個氹入去啊，但係你去到2023年12月啦，話發盈警，除咗外遊之外極端天氣都關事，其實咧就唔係。嗱，如果你睇下佢嗰個營業額同埋佢嗰個盈利啦、毛利啦、毛利率全部都冇變到啊，嗰個嘅純利嗰個比率又冇乜太大變動啦。OK，咁啊呢個權益你都冇太大變動啦，即係話佢盤生意喺疫情裏面咧冇特別差，亦都冇特別好。但係佢攞咗好多補貼，嗰啲補貼啲錢去咗邊啊？咪就係攞咗嚟派息咯。嗱，咁啊，所以嗰陣時你見到點解個股票升得咁勁嘅時候咧，而我走咧就係因為呢個保就業係唔知得1-2年。我當你嗰陣時唔知有疫情係幾多年啦。咁但係呢個唔係 forever 噶嘛。咁佢基於呢個咁嘅原因咁高派息，跟住佢再泵一泵啊30週年啦，再加特別息。咁啊點解咧？嗱，你睇一睇佢嗰個 structure 就係 closely held share， 即係話有關人士持有，即係嗰啲嘅老細啊、主席啊，63%啲息啲錢派俾邊個？咁梗係派俾你啦，作為股東。咁但係最主要嘅股東咧，即係其實呢間公司咧，佢主要真係派息，但係派息咧就係俾主席係啊，同埋嗰啲相關人士嘅養馬。咁啊簡單啲嚟講嘅話咧，你嗰陣時唔走咧，或者唔走啲咧，就係比較唔係太了解個形勢啦，我就唔可以話你蠢係啦，因為咧你應該係醒，但係你當你唔知道發生咩事嘅時候咧，你就覺得哇間公司好掂啊，而家派息又高啊，即係前景一片光明。但係呢一個咧係一個嘅 delusion， 係一個假象嚟㗎。咁所以翻成個 business model 啊，咁啊有幾樣嘢 agree 小樹嗰個嘅分析。第一咧，佢其實冇乜太大嘅護城河啊，嗰個品牌嘅優勢並不是咧太高。咁啊，但係咧你又唔可以話係冇品牌，不如日本城啊，即係除咗日本有2個字係同日本有關，買啲嘢全部都唔係日本貨。咁但係啊，你見佢真係有品牌嘅競爭對手，其實冇乜。咁啊，但係咧，你見到佢咧就係純粹啊，就係跟隨嗰個經濟嘅起跌而保持啊嗰個嘅毛利率。咁啊，多生意嘅時候咪賺多啲啦，派多啲息啦；少生意嘅時候，好似而家咁嘅時候咧，就派少啲息啦，同埋因為生意冇咁好啊嘛。OK，咁啊，另外咧，佢有一個嘅懶人嘅一九啱就係點解你會日本城買嘢？咁咪真係因為佢夠方便咯。咁啊，我喺淘寶買我都要等幾日嘅，就算最平。咁啊，1-2件你運費可能買10蚊，咁但係你個運費又要10蚊噶嘛，即係你要
掟埋一 lot 埋。咁啊，譬如我買個電飯煲咁樣，特別係電器咁，你都即係未必啊咁有信心買大陸㗎啦。咁啊插頭亦都唔啱啦。咁但係咧，我覺得咧就唔能夠咁 undervalue 呢一個方便啊，因為方便係比我哋想象中，譬如你醫病咁樣，哇！你有啲好嚴重嘅病，咁你梗係走去中環嗰啲名醫啊。咁但係傷風鼻塞，咁你樓下嗰度你都知係流㗎啦。咁但係你都是但一睇，其實我都係要張架子嘅啫。咁所以你係唔能夠 undervalue 咧呢一個嘅，因為啊佢方便帶嚟咧，佢可以 mark 高少少價。係啊，咁啊微薄嘅利潤咧係同意嘅。咁啊，你計到條數，其實嗰個嘅個 percentage 冇得太大去到轉變啦。咁啊，海外嗰啲你唔使諗啦。你突然之間你話等陣你中東又開10間嗰啲咧，你都係睇住先，因為可能咧出年又執翻5間咁樣啦。咁我見到個管理層都冇乜好大嘅野心，而家係續命多過係要去到 expand 啊。咁啊，假設你回復翻個零售環境，頭先睇下佢究竟會唔會再 expand。但係我覺得如果你睇香港，就算 expand 300幾間，佢開到400間好未？佢唔會開到500、600、700間，唔係 seven 嚟噶嘛。OK，咁啊，所以咧，其實我覺得已經到咗頂 terminal rate 嚟個 percent 咧係 make sense 嘅。無論佢點樣做優化，由於佢 profit margin 咧壓縮得太犀利啦，咁啊，所以咧其實佢點樣做優化咧，最多係控制少量嘅成本啦，等佢即係慘嘅時候唔會咁慘，係啦。咁但係你話可唔可以透過呢一樣嘢咧，去到 expand 得好勁咧，個 growth 咧，其實我都覺得係唔會係啊。咁啊，即係咁即係唔得咧。咁啊，你睇一睇咧。佢嗰個嘅 conclusion 咧，佢嘅 conclusion 咧就係話咧，係喺大時代變遷之下咧，失意嘅零售企業之一，同佢之前嘅外股 Sasa 一樣啦。咁啊，所以咧而家即係有嗰個嘅傳統嗰個嘅衝擊啦，激烈競爭啦。咁啊，所以咧你而家要睇啊，深入思考咧，即係嗰個嘅業務性質究竟點樣咧，佢就會更加重視啊，即係 DDM 同埋股息率。其實去到底就係佢之後會點樣派息啊？係咪？即係我嘅見解係乜嘢啊？咁啊。已經過咗1個鐘啦，不過我講多幾句 sum up 下呢一個嘅成個嘅 analysis 啊。咁啊，第一咧，你知道呢間咧肯定就唔係老千股嚟嘅，你點知咧？因為你上咗市之後咧，喺乜市場 cap 水，你見到咧，你喺2013年上咗市之後咧，佢嗰個現金啊，點解我開翻呢個出嚟咧？就係你睇個 cash flow 啊，即係你頭先講啊嘛，每股有大概4毫子係 cash 嚟噶嘛。你見到呢個水平啦，一開始咧係有11億嘅，之後咧當然咧就 convert 咗去開鋪啊、擴張啊嗰啲啦。咁啊，所以咧 keep 住有4億6啦，跟住之後呢一個4億6啦，跟住慢慢有時加有時減嘅時候咧，而家咧係變翻3億3嘅。咁啊，嚴格嚟講咧，佢真係攞咗集資翻嚟嗰啲嘅錢去到做嘢嘅。好嘅，咁攞嚟做乜嘢咧？就係擴充嘅業務啦，係啦。咁啊，但係咧去到某個位咧就 stop 咗啦，係啦。咁啊，於是咧佢就變咗一隻牛。呢隻牛咧就睇嗰個環境，個大環境好多草食嘅時候咧，佢出嘅奶就多啲。而家個大環境唔好，隻牛瘦嘅話，咁嗰啲主席嗰啲咪冇收少啲錢咯。咁佢咪即係有個又話咩賣樓啊？你關乜鬼事啊？佢賣樓救間公司，你知道佢間公司嗰啲現金流咧，即係冇乜太大嘅問題啊嘛。咁所以而家咧喺一個嘅 downturn 底下，你知道佢係冇 growth 係啦。咁啊，你亦都知道咧，佢係門市係唔會有太大增長，你個毛利率又唔會有太大增長啊。即係除非佢有一啲好脫軌嘅情況出嚟，我都唔覺得佢會有。喺咁嘅時候咧，咩嘅合理價咧？嗱，首先咧，我 set 嗰個嘅 range 咧就唔會用每年2%，亦都唔會好似上次嗰個嘅會員咁樣咧，話啊，即係哇上2年跌咗20%，所以之後2年都20%。如果你睇一睇佢派息咧，佢都 fluctuate 得好犀利嘅。譬如最高峰嘅時候，佢連埋特別息咧係有26.7仙，係啦。咁跟住之後咧跌到20仙，哇！一下就 chop 咗去11仙。咁即係話佢 positive 正負咧50%嘅喎。咁有時見到幾年唔變嘅時候，一變咧就加20%。所以我對佢派息嗰個無論跌同埋升個 range 咧，就唔係每年2%，可以係每年50%。OK。咁所以咧呢個嘅 spectrum 咧肯定就大過咧小樹嗰個 spreadsheet 嘅。咁你用翻上一集咧嗰位會員提供嘅 spreadsheet 啦，嗱唔係完全冇用啊，我 appreciate 咧去揾啲咁樣嘅 resource。不過其實你叫 AI 計都一樣嘅啫。咁啊佢用2個 stage，頭5年攞 expect 咧每年有20% 增長，係啦，之後咧係0。咁你諗下，如果而家講緊，如果係我哋用翻小樹嘅 estimate 啦，今年啦8月嘅時候會公佈咧派多一次息咧，今年全年咧係有8.5仙嘅 ，OK？ 咁喺咁嘅情況之下咧 ，OK？ 咁即係話咧，我哋 keep 住5年8.5仙乘2，即係5年每年20%，即係5年之後去到2029年嘅時候咧，佢個派息咧佢係升翻每年20%，即係升翻100%啦，即係
14.5仙嘅，即係17仙啦。其實17仙咧先至僅追翻啊2020年嘅時候咧發生嘅事。嗱，其實咧我覺得呢一個咧算係 OK 叫做呢個，我覺得係我自己一個叫做 under base case 咧，即係。我唔係話點樣樂觀，因為而家係差嘅。咁你係咪話香港永遠都咁差？如果你 set 咗香港永遠都係咁差，係啦，就算香港唔差，日本城都係差。你係成條數係唔同嘅。咁啊，但係我咧就會 set 咁樣係啦。咁啊，你會見到如果係咁計嘅時候咧，個息率回升翻啦。去到第5年嘅時候咧，升翻14.5仙啦。咁啊，而家係嚴重 undervalue，即係話咧咁根據咁樣嘅估值咧，隻股票咧值2.5，其實都係翻之前個位啫嘛，係咪啊？最佢跌落嚟嘅時候唔係接近3蚊嘅喎，曾經升穿3蚊。係啦，咁啊，其實咧我已經入咗啲啦，係啊，即係我又再重新再入嗰啲，係啦，咁啊，但係咧我又唔入咁多，點解咧？因為我真係唔知啊嘛，咁咪等入咗啲先咯，咁啊睇下8月公佈咩消息咯。哇，佢個派息比預期好，個市場個股價就即刻反應，佢唔會等你到時嘅時候咧，等你入咗先至買。咁啊，另外咧，但係如果我將嗰個嘅回報率要求轉10% 嘅時候咧，咁呢一隻股票嘅估值咧就跌到去 1.87。嗱，呢個咧就係我嗰個嘅 range 啊。咁啊，但係你話如果係負面個 range 係點樣咧？咪每年 keep 住跌10% 咯，跟住之後咧就 flat 啦。可能永遠升翻2%嘅，都會有慢慢回升嘅。呢隻股票就只係值6毫子。OK，咁啊，如果係每年再跌10% 嘅時候咧，即係話去到第5年啦，即係而家係25啦，26、27、28、29。2030年嘅時候咧，日本城嘅派息咧係跌到去3仙1嘅，咁話呢隻嘢咁梗係買唔過啦，係咪先？即係1毫子都未必會買，因為有其他更好嘅選擇啊嘛。嗱，其實個遊戲就係咁樣玩啊。咁你 input 啲咩數字落去嘅時候，其實你 input 咩就係你對將來呢隻嘢嘅派息嗰個睇法。而我睇死咧，呢啲管理層係死蟹唔走啦，即係呢隻牛佢攣到去盡噶啦。咁啊，有啲咩會 trigger 嗱？我唔知，但係我講有啲咩會 trigger 到係啦，因為呢條片出咗嘅時候咧，可能聽日有啲嘢發生嘅。譬如舉例，主席賣股放50%，係啊，轉手嗱，呢啲我就會着緊啦。喂，明如果呢隻牛而家差啲啫，即係話佢揾到更加好嘅路數啦，即係俾呢隻日本城嘅日本牛係啦，咁啊會俾更多奶汁佢啦。咁但係我睇死佢哋揸咗咁耐咧，其實都係唔會嘅，係啊嘛，因為差嘅時候已經差過，而家係再差啲，但係我唔敢講一定唔會。當佢咁樣出現嘅時候，我咪即刻走咯，係咪先？即係連主席都冇信心，係啦，即係佢攞啲錢嚟養馬嘅，係啦，咁啊佢都冇信心，咁我點能夠有信心咧？我唔係 Cathie Wood 啊嘛，我唔會比嗰個主持人或者個 CEO 更加有信心啊！嗱，呢啲就係我會留意嘅地方。咁啊，as long as 唔係咁嘅，毛利率不變，開個分店又繼續不變，係啦，亦都冇咁嘅資助。咁啊，其實而家佢真係一個好，你冇辦法唔承認，而家香港個景係好差，日本城嗰個業績係好差，係啦。咁啊，不過喺8月嘅時候咧，可以多啲嘅 insight 可以睇到。咁所以咧，我只係買少少，係啦。如果到時發現唔係喎，佢 OK 喎，有啲咁樣嘅 positive 嘅 news 出咗嚟，到時咪再加注咯。好啦，咁啊，今集就喺度啦。咁啊，關於嗰個 DCF 啦，咁啊都因為 overrun 咗一段時間啦。咁如果 DCF 大家有興趣了解，因為 DCF 就係講緊就係如果佢唔派息啊嘛，因為派息只不過你賺到嗰嚿錢出嚟，你點樣用啫嘛？呢隻嘢你見到就長期都係派咁多利息嘅，即係你睇個百分比賺幾多，佢派幾多息個 range 咧，應該我喺呢度係應該有 mark 到嘅，係啦。股息佔純利啊，係啊，咁啊50幾7甚至個100幾%都係即係。佢賺咗翻嚟都係派6、7、8成㗎啦，係啊，甚至派9成嘅時候派140% 先。譬如2016年嘅時候，咁你要諗下點解而家跌翻2016年個價？因為2016年個價跌得咁慘，生意咁淡薄嘅時候，佢都派咁高息，可能嗰次真係有啲信心，即係我呢隻嘢唔死得。今次都係派80%，點解唔好似2016年嘅時候咧派突咧？嗱，咁啊呢度你都可能有少少 insight，喂，可能佢保守啲，係啦，即係管理層都有啲淆底，喂，第時點樣啊？好啦，條片咧去到呢度咧就要完啦，咁啊大家咧應該理解點解話呢個系列咧係冇 model answer，因為咧大家根據你嘅 experience 啦、你嘅經驗啦，點樣睇呢間公司咧，你睇幾多嘅資料啦，咁啊對個經濟啦有種嘅預期啦，咁啊呢間公司嘅前景啊點樣咧，個個都唔同啊，咁啊有啲唔同嘅時候咧入條數內，就算大家用同一種工具估值工具 DDM 嘅話咧，成件事係唔同啊！咁啊，我就加咗3條線喺度啊！呢3條線分別咧就係我包埋呢條片過去3條片講日本城啊，分別就係2015年嘅2月啦，咁
咁跟住去到2020年嘅8月啦，咁啊而家咧就係2025年嘅5月尾6月頭啦，出片嘅時候係啦，咁啊將來究竟會點樣咧？咁啊呢一個咧我哋留翻大家嘅印證啦。不過現實咧有時就唔係咁樣，咩每年就20%啊，你投資都唔係㗎。譬如你5年之後係賺1倍嘅，係咪真係每年20%咧？唔係㗎嘛，你可能出年就跌50%，跟住之後咧後年咧又彈即係呢個200%，跟住之後咧又跌10%咁樣㗎嘛。咁所以派息可能都係咁樣啊。咁啊，譬如去到8月突然之間咧，佢話哇，比預期差，冇8仙5嘅，OK，哇，咁啊，跟住股價再跌咯，哇，6毫子啊，7毫子啊，甚至5毫子啊，OK，咁啊嗰陣時候，跟住之後點知1年之後咧，哇，啲股息反彈1倍咁樣，咁啊成件事就唔同晒。咁啊有時現實往往就係咁樣啊，咁所以咧你可以講一講啊，即係你點樣去到 value 啊，即係對呢一個嘅派息佢嗰個嘅policy 啦，同埋咧佢嗰個嘅派息能力咧點樣睇啊？咁啊你有你自己一番嘅見解啦，咁我都講咗個 view 啦，咁啊亦都多謝小樹陪我哋一齊玩呢個遊戲啦。咁啊下一集咧我哋就會去709嗱，如果 DCF 咧有興趣嘅話咧我都可以再考慮再諗下咁，因為咧其實 DCF 就講緊其實嗰間公司嘅賺錢嘅能力啊嘛，派息只不過係攞嗰嚿錢嚟做咩啫？咁你見到間公司日本城過去咧都係大部分嘅錢都係派出街嘅，咁你所以好自然就用 DDM。咁但係實際上咧，你估嗰間公司嘅現金流咧又係另外一種玩法嚟嘅。不過大家有興趣先啦，咁啊先搞掂咗呢樣嘢先係啦。咁啊因為呢個已經係社會市場默許咗即係公認嘅睇法啦。咁啊你見到間公司咁多年咁樣運作啦，亦都見唔到佢未來會有咩可能咧會轉變呢種嘅玩法啦。咁啊下一集咧就會係 Giordano 709啦。咁啊已經有個會員已經提交咗啦。咁啊如果你有興趣嘅話咧，咁啊亦都可以提交你嗰個嘅答案啦，係啦，或者你嘅睇法啦，咁啊 send 去個 email 度係啦。咁啊 email 咧就喺呢一個嘅 description 下面。咁啊今集就去到呢度啦，多謝大家收睇，我哋下集見，拜拜。